今次 vlog 咧就嚟到束草旅行，一落到車咧超大雨啊，又凍，就食啲嘢醫下肚先。食完嘢咧，因為咧颱風嘅關係啊，我哋其實邊度都去唔到啊，咁所以下一站嘅行程咧就係返酒店先啦。Hello， 今日係束草第2日，都叫做雨過天晴。唉，希望今日好天。你點知今日會好天㗎？唔知㗎，希望在明天啊嘛。我依家咧就會落去酒店間咖啡嗰度，咁就去做一陣嘢先。做完嘢，趁住個天氣咧都仲有啲氣息咧，第一站咧無條件咧就一定係去看海先啦。嚟到束草8景之一嘅束草海水浴場，以為咧打完風嘅第2日咧海邊咧仲唔係我嘅，點知少年你真係太天真啦！依舊咧係多人到暈噶，雖然冇藍天白雲，但係海風咧吹過嚟咧依舊係好舒服噶。束草海水浴場咧可以話係束草咧必嚟嘅景點之一啊，因為咧呢邊咧對出咧就係潦島，大家咧亦都可以咧喺呢邊咧搭船過去，所以咧呢邊咧睇日出咧係一流噶，同時咧亦都位於雪嶽山附近啊，可想而知咧好天嘅時候嚟咧應該真係靚到不得了啊！除咗啱啱個碼頭咧係冬日戀歌嘅拍攝地之外咧，其實隔條馬路咧嚟到阿爸村咧呢一度咧都係當年咧藍色生死戀嘅拍攝地方，而家咧仲成為咗咧好多綜藝節目嘅拍攝地添啊！因為咧呢一度咧真係超級多好嘢食噶，嚟到漁港附近咧呢一度嘅必食餐單之一咧就係魷魚啦。剪下咧，原來發覺時間都唔早啦。咁我哋咧今一集嘅束草咧就到呢度為止啦。我哋下一集咧再繼續跟韓國人遊束草吧。수 있을